Hello，大家好，又係阿 Chris 啊。咁今日咧就唔同大家介紹餐牌啊嘢食啦。咁主要咧就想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嘅背景啦。咁因為其實好多客人都會問我話，阿 Chris 你係咪台灣人嚟㗎？點解你啲廣東話咁標準嘅？咁我就借呢一個視頻啦，咁俾大家睇啦。咁其實我真係台灣人嚟嘅。咁我係有呢個台灣護照嘅。咁護照入邊咧，咁都可以睇啊。咁其實都係有我嘅證件相啦，係啦。咁我係真係台灣人嚟嘅。咁我成個家庭咧，即係我屋企人爸爸媽媽啊。阿哥細佬啊，其實就全部都係喺台灣嗰邊嘅。咁我就自細喺香港讀書啦。咁讀完書之後咧，亦都去咗呢個中華廚藝學院啦。咁喺嗰度修讀廚藝。咁畢咗業之後，亦都喺香港從事咗10年呢個餐飲業啦。咁係近呢8年咧，咁先過咗嚟澳門創立咗天福啦。咁亦都係澳門暫時唯一一間做台式鐵板燒啦。咁我哋過去嘅日子啦，咁其實都好努力啦，攞過好多唔同嘅獎項啦。咁有我哋嘅招牌茶葉炒飯啦，係好多無論本地市民或者遊客咧，都會慕名而嚟試我哋嘅茶葉炒飯啦。咁亦都今年係俾經火局啦，頒布咗呢個澳門嘅特色店啦。咁我哋希望咧可以喺台灣呢個咁有獨特嘅烹調方式啦，帶過嚟澳門啦，令到澳門嘅市民又好，或者嚟澳門旅遊嘅遊客係可以唔需要去到台灣都可以親身體驗得到我哋平民新鮮優惠嘅台式鐵板燒俾大家。咁我哋除咗做鐵板燒，亦都會做一啲台灣嘅小食啊，譬如鹽酥雞啊、便當啊、台式漢堡包啊咁樣嘅。咁過去嘅日子咧，咁大家其實都經歷咗又有疫情啊，或者疫情之後嘅消費者嘅消費習慣都改變啦。咁其實大家都好艱難嘅。咁希望大家可以有啲乜嘢嘢想一齊去討論啊，去一齊去學習啊，去研究啊，溝通啊，咁都可以多多交流嘅。咁我哋可以喺留言區嗰度同我講啦，咁想拍啲乜嘢啦，咁或者我哋大家可以傾下偈啊，或者你嚟到鋪頭嚟揾我，大家互相交流一下，學習一下都冇問題嘅。咁今日最主要係拍住咁多先。咁嚟緊你哋想我繼續拍啲乜嘢，或者交流啲乜嘢嘢，講解啲乜嘢嘢啊，咁都可以喺評論區同我講。咁我就盡量諗多啲唔同嘅 topic 去拍俾大家睇。咁因為其實我自己都係初哥嚟嘅。咁啱啱學拍呢個短視頻，真係唔知拍啲咩會比較好，係啦。咁希望大家俾多啲意見我啦，係啦。咁多多交流。好，下集見，多謝晒，拜拜。記得關注再走哦。